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今日呢係第一次為大家去做呢個卡牌解讀啦。咁今次主要呢係想同大家講下8月份嘅能量訊息。咁其實唔單止淨係8月份嘅訊息嘅。如果你而家係睇緊呢段片，咁其實呢都已經係有一啲訊息係需要俾當下嘅你知道㗎啦。咁而家呢度我就已經同大家抽咗3組唔同嘅牌啦，咁上面都有唔同嘅水晶去代表嗰副牌嘅能量。咁我哋而家呢可以深呼吸幾下，等個人靜落嚟，然後用你嘅直覺去揀呢度3組牌嘅其中一組，甚至如果你覺得係多過一組都 OK 嘅。咁我會俾5秒大家去靜心，去用直覺挑選呢組牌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首先係會同大家講下喺呢3組牌上面嘅水晶係代表住咩能量啦，然後我哋就會同大家解牌嘅。首先第一組呢會係呢個金髮晶啦。咁金髮晶呢，佢代表財富呢，就眾所周知㗎啦。同埋呢，佢都係代表豐盛啦，同埋有保護嘅作用嘅，因為佢係可以幫我哋去cleanse 我哋嘅 aura 啦，亦都呢令我哋比較自律啦，令我哋做嘢嘅時候更加有動力嘅。咁第二組呢，就係摩洛哥嘅梵元礦。梵元礦呢，佢係對應我哋嘅下三輪啦，對於生殖系統嘅毛病呢，佢都係有幫助嘅。另外，佢可以激發我哋嘅創意啦，令到我哋可以更加輕鬆咁去面對生活啦，令到我哋更加有冒險精神啦，願意去面對唔同嘅危機同挑戰，咁我哋先可以打破一啲舊有嘅信念同習慣嘅。咁另外呢，第3組呢，就係紫利輝。紫利輝呢，佢係對應心輪同埋頂輪嘅礦石，特別係心輪啦，佢可以修復我哋對自己同埋對其他人嘅信任啦，亦都可以療愈我哋嘅情緒嘅創傷，鎮定我哋嘅情緒，同埋呢，佢都係鼓勵我哋可以放低對過去同未來嘅恐懼，令到我哋可以更加專注當下嘅。好，咁首先呢，我哋會同大家講解第一組嘅牌啦，就係金髮晶嘅牌嘅。我哋睇下係啲咩牌先。好。咁第一組牌嘅呢，係呢個 Two of Wands 啦，呢隻係 Blessing，Blessed。跟住呢，就係 Temptation。首先呢，第一組牌俾我嘅感覺呢，就係有好多嘢呢，好似係喺度計劃緊啦，但係就遲遲都未行動到嘅。可能係因為一啲恐懼啦，可能係有各樣嘅藉口、原因、理由去拉住自己。但係其實你嘅腦入邊呢，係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啦，唔同嘅計劃啦，你好想去實行，好想去做啦，但係就硬係好似衝唔到出去咁樣。咁第二隻呢就好直接啦，就係話其實你係唔需要去驚啦，唔需要去恐懼啦，因為宇宙一直都係喺度俾人祝福你，一直都係guide住你嘅。其實點解你會覺得唔夠膽去做，或者唔想去改變呢個現況住呢？其實係因為有一啲可能一啲誘惑啦，或者係一啲令到你覺得有好處嘅嘢啦。你唔想去放棄嗰啲嘢，咁所以呢，呢啲嘢就會一直拉扯住你，然後你想去脫離呢一個牢籠，或者係脫離呢一個困境，
嘅力量，你都會好似冇咗咁，因為你就係俾呢一啲好處去好似困住咗你咁樣。其實呢啲好處咧，你應該諗下係咪你真係需要嘅嘢啦？係咪真係你想要嘅嘢啦？定係你係有更大嘅願望，你係有更大嘅目標想去達成，想去實行？咁你就唔好再俾呢一啲所謂嘅好處去困住自己，唔好再去做一個受害者。因為只要你想去實行，你想去做嘅話，其實宇宙都係會幫你嘅，會去俾一啲祝福你嘅。咁我哋咧會再抽下，好，咁我哋咧就會抽呢一副去睇下，你可以做啲乜嘢去所謂脫離呢個困境。Cleansing 係啦，佢都講得好明顯啦。佢都係話咧，要擺脫一啲唔再屬於你、唔再 serve 你 highest good 嘅嘢，係一啲舊有嘅模式。你可以咧去為自己做一啲清理啦，無論係空間嘅清理啦、身邊關係嘅清理啦、人事物嘅清理，總之係一啲你唔再需要嘅嘢，去修復翻自己個氣場啊，修復翻自己嘅周圍，因為你嘅 surroundings 就係代表你啊嘛。咁如果你係想要一啲serve 你best purpose 嘅嘢，你想係一啲比較適合你嘅目標、適合你嘅路，咁你都要去將你身邊嘅嘢咧去做一啲轉換啦，去做一啲去舊迎新嘅。呢一個咧係一個可能你當前最需要處理嘅嘢啦，就係去清理啦，可能要做一啲斷捨離啦。特別咧，我覺得可能係關係上嘅斷捨離添嘅，係啦。我哋咧再抽下呢個咧，你睇下仲有冇一啲 extra 嘅信息俾我哋。咁我哋咧係抽到拉長石啦，同埋 boundaries 嘅。咁拉長石咧，其實咧係一個代表轉化嘅石球啦，亦都係好切合我哋頭先所抽嘅牌啦。同埋咧，佢係可以幫我哋減少我哋嘅焦慮啦，我哋嘅擔憂啦。咁另外就係咧，因為我哋轉化嘅途中咧，可能我哋係會開始為自己設一啲界限啦，可能會有一啲新嘅轉變啦。咁所以拉長石咧都係可以去幫我哋去度過呢一啲困難嘅。Boundaries 咧係當你去做一啲關係嘅斷捨離嘅時候咧，係一定會經歷嘅，係為自己去設界限啦，懂得幾時 say no 啦。你知道自己嘅底線係乜嘢，你自己嘅界線喺邊一度，你開始尊重自己啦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佩戴多啲拉長石嘅嘢啦，或者有啲拉長石嘅飾物啊、pocket stone 啊，呢啲都可以。咁第一組牌嘅解讀就完咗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喺呢個轉化嘅過程順利度過，去迎接你哋一個新嘅 chapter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去解第二組牌啦。第二組牌係呢個繁圓框。好，我哋睇第二組牌有啲咩先。哇！好，咁第二組牌咧，我哋係會睇下呢隻先嘅，係一隻好開心嘅，好似戀人牌啦。咁但係咧，你睇下其實咧，佢係戀人又
未係，我覺得揀呢組牌嘅朋友比較係處於係一個曖昧嘅階段咯。可能你會覺得，哎呀，成日好囉囉攣啊，唔知對方係點諗啊，又或者係你自己都有好多不安啦。但係其實呢，你係需要放鬆啦，去沉澱一下，唔好去 rush 任何嘢咯。你要慢慢去俾呢個關係去 build up 啦。同埋呢隻牌咧講 karma 咧，亦都係其實可能有一啲你內在或者你過去嘅關係，令到你有一啲創傷或者陰影啦，其實都會對呢段關係有影響嘅。如果你係已經 in a relationship 嘅話，咁當然恭喜大家啦。但係咧可能暗地裏咧都係有一啲小問題啊，或者摩擦啊，係需要你去處理嘅。而呢啲問題同摩擦咧，亦都有機會咧，都係一啲過去嘅關係去帶俾你嘅。所以有時咧，呢啲咁嘅陰影或者呢啲不安咧，係會令到你好似好心急想有個結果，好想快啲有即係啦，即係睇到岸啦，見到對岸啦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你都要去回歸翻內在啦，去睇下究竟你不安嘅位喺邊度，點解你會有呢啲不安啦？點解會有呢啲問題出現啦？係啦，然之後去處理佢哋啦，去療癒佢哋啦，唔好再俾呢一啲過去嘅嘢咧去拉住自己，或者去影響自己。咁樣係會令到你接收一啲新嘅幸福嘅關係咧，都可能會有啲難度咯。呢組牌咧比較係講關於感情上嘅一啲療癒，係啦，或者係一啲感情上嘅期待啦。咁無論你係唔係 in a relationship， 或者你係準備 in a relationship 都好咧，都有一啲可能過去嘅創傷咧係需要你去處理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抽下其他，咁睇下咧你有啲乜嘢可以做咧去處理呢一個問題。我啱啱諗到一啲過去嘅創傷咧，未必係愛情關係喎，可能係同屋企人關係咧，都會影響到你同伴侶間嘅關係。所以如果你同屋企人之間係有一啲關係上嘅創傷係需要處理咧，都係啦，都搞一搞佢啦。好，咁我哋抽咗呢個先。New Moon，呢個咧係俾你咧去期許一啲新嘅願望，因為 New Moon 咧，我哋就係會去做一啲許願儀式啦，會去許一啲越嚟越多嘅嘢，你想要越嚟越多，譬如你想要越嚟越多嘅愛啦，越嚟越好嘅感情關係啦，總之係一啲你想增加嘅嘢咧，我哋都可以喺 New Moon 嘅時候去許願嘅。係啦，咁佢嘅 energy 咧，我感覺係當你處理咗一啲舊有嘅創傷之後咧，其實咧你就可以去為你一個新嘅將來去許願啦，由一啲新嘅願望啦、新嘅希望啦、新嘅目標啦，可能係一啲關係上嘅目標啦，都可以去喺新月嘅時候咧去清晰翻啦。可以寫一啲願望清單啦，咁樣嘅。然後我哋再抽呢一副，呢一個係 expression，櫻花馬路啊，係啦，咁都係同呢個喉輪有關嘅喎。可能咧，有好多嘢咧，你平時係唔敢去表達啦，或者係因為你曾經試過表達而受傷，所以你就選擇唔再去表達啦。
呢個呢都係你要去學習釋放嘅嘢嚟嘅，係啦，因為你喉嚨嘅阻塞啦，令到你同伴侶嘅溝通或者同對方嘅溝通呢都出現狀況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唔好驚去表達自己啦，因為一段關係最重要其實係溝通啦。咁所以你有啲咩嘅想法，或者你當下有啲咩情緒呢，你都可以好好地有智慧地去表達俾對方聽，話俾對方聽你嘅感受，你當下係點諗嘅。而呢一個呢，都係一個互相尊重嘅 way 嘅，係啦。咁所以表達自己呢係好緊要嘅。係呢一組牌嘅朋友啊，你哋而家呢係好需要去學習點樣去表達自己嘅情緒，表達自己嘅感受，係啦。櫻花馬路呢，其實佢係對心輪同埋底輪嘅。咁心輪嘅話呢，其實呢，佢都可以幫助你呢去釋放一啲你舊有嘅創傷啦，去令到你更加有勇氣去表達自己嘅感受啦。如果你有櫻花馬路嘅飾物呢，都可以佩戴下嘅。係啦，第二組牌呢，我哋就解說完啦。咁希望第二組牌嘅朋友呢，都可以快啲去處理到你哋嘅一啲情緒上嘅創傷啦，或者一啲過去嘅創傷啦，令到你哋都可以迎接一個新嘅自己，或者一段新嘅關係。好，跟住係第三組牌嘅朋友啦。第三組牌呢係呢個紫利輝啦。我哋睇下呢啲牌係有啲咩事。咁我哋首先睇下第一隻牌啦。呢個係 Queen of Cups 啦。呢個呢，我感覺呢組牌嘅朋友呢係比較感情豐富嘅，可能好多嘢諗好多哲學上嘅問題啊，或者係一啲人與人之間嘅問題啊，亦都係有好豐富嘅同理心啦，可能比較即係對其他人嘅情緒比較敏感啦。咁可能好多人都會去揾你傾偈啊，或者你自己都有好多情緒係需要去表達嘅。咁可能呢，即係呢個世界有好多嘢呢，都會令到你有好多 question 啦。你會好想知道點解人哋要咁做啊？即係點解人哋會係咁啊？可能一啲是非題對你嚟講呢係好緊要嘅，你會覺得應該要係黑白分明嘅。但係其實我哋呢都要諗下，點解你會覺得呢個問題係一個問題呢？應該都係好哲學性嘅問題啦。但係有時可能我哋會有反應嘅嘢呢，有反應嘅問題呢，係我哋自己嘅內心咯，係我哋自己，唔可以話係我哋自己有問題啦，但係可能我哋過去嘅一啲經歷，令到我哋覺得呢樣嘢係有問題。所以當我哋點解會覺得呢樣嘢有問題，點解我哋會 question 呢樣嘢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應該要去翻自己嘅內在，去問下自己，點解我會覺得被 trigger？點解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問題？有時可能你會係好期待我會有好正義去發生，但係其實呢個宇宙嘅運作呢，唔係咁簡單，或者唔係咁表面。佢俾我哋睇到，呢個黑就係黑，白就白。佢呢個人係啱，呢個人係錯，唔一定係咁樣嘅，因為所有嘢都係有因果嘅。咁所以呢，有時一啲結果或者一啲狀況呢，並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嘅。呢啲時候呢，我哋呢只係可以，佢就係話深呼吸，然之後就去由佢過啦，去經歷佢啦。有時第三組牌嘅朋友呢，係會覺得比較痛苦嘅，因為好似好多人生好多未被 justify 嘅嘢，或者好多一啲問題，你係覺得點解呢個世界係咁樣？點解啲人會係咁樣？係啦，會令到你有好多呢啲情感上嘅痛苦。係啊，所以
呢個可能係你要去學習啦。當你有呢啲情緒出現嘅時候，我哋試下回歸內心，點解你會覺得呢樣嘢咁刺激到你啦？點解你會覺得呢樣嘢係令到你好想去 question 嘅？好，咁我哋呢而家就去抽另外兩副牌，我哋都睇下呢有啲乜嘢係第三組牌嘅朋友佢可以做嘅。第三組牌嘅朋友呢，因為可能佢哋太多呢啲嘢諗啦，而令到佢哋呢好似向唔到前行咁啊！因為實在太多呢啲嘢諗啦，太多煩惱啦，太多可能越諗越驚嘅嘢啦，或者係越諗越覺得冇意義嘅位啦，跟住佢哋就寧願停咗喺度，唔敢向前行。咁呢隻牌呢，其實就係叫你要俾多啲勇氣自己，俾多啲信心自己，你係可以向前走，去不斷去 explore 呢個世界，去探索呢個世界不同嘅可能。有時呢個世界就係有佢嘅運作咁嘅方式呢，先至可以令到佢可以繼續落去。所以我哋都要令自己同呢個世界升翻啦，令自己喐動翻啦，去俾自己向前行啦，去俾自己勇氣啦，咁你先至可以繼續落去啦。又或者係個因果可能係倒轉啦，你要繼續向前行咧，你先至會有勇氣繼續去生活啦，去做你想做嘅嘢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唔好諗咁多啦，行啦，勇敢啲，係一個勇敢 move forward 嘅一個 message。好，我哋睇。Direction 超七呢隻牌呢，其實我覺得呢係當你越諗越多嘅時候呢，你係會慢慢地迷失嘅。你可能有好多嘢做都唔知為乜，係啦，就好似啱啱呢隻牌咁講，你係失去勇氣嘅諗到。所以呢，其實呢，你都係要去揾翻一個自己嘅方向先啦。首先，你要揾翻自己嘅方向呢，然後去勇敢向前行咯。係啦，因為當你諗得太多嘅時候，其實係個幫助不大咯，只係會令到你更加 lost 咯。其實咧，你應該係 focus 翻喺自己，你究竟想要一個點樣嘅世界啦？你想你自己嘅世界係點樣啦？你想身邊嘅人係點樣啦？你要揾翻一個方向俾自己，然後去 work on 呢樣嘢，唔好再去諗咁多關於其他人嘅嘢，或者食其他人嘅情緒。係啦，嗰啲唔係屬於你嘅，你應該 focus 翻喺自己身上，去睇翻究竟你自己係想要啲乜嘢，你想嘅 direction， 你想嘅方向係啲乜嘢。係啦，咁呢個可能呢，我覺得書寫呢都會有幫助。如果你嘅思緒太混亂嘅時候呢，你都可以將呢啲嘢寫出嚟嘅。寫出嚟呢係會幫你整理到你嘅頭腦啦。然後就要翻去自己身上啦，就要去諗下自己究竟你自己係想要啲乜嘢，你都可以寫出嚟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俾第三組牌嘅朋友嘅一啲少少嘅 advice 啦。咁希望呢，你哋都可以快啲揾到你哋嘅方向啦，去清晰翻你哋嘅頭腦啦。所以超七呢都可以有呢個作用嘅。咁好，咁希望幫到大家啦。我哋下次再見。